喂，冇人行啊！喂，快啲！快啲啊！睇下開隻機未啊嘛哦，好撚多碎石哦！屌鬼多碎石啊！點解多咗咁撚多碎石嘅喂？好撚多碎石啊！周圍都係啊！哇！頭先打咗白鴿邊啲，係咪？係咯，叮鈴㗎啷，叮鈴㗎啷。喺個樓梯口之前打咗白鴿。點解會打白鴿邊啊？唔知咧，型得滯啦！拍到啊！個頭撩一撩，跟住打咗。拍到就得。走，唔好等。我180冇你270步咁等埋落個水坑嗰度。等咗喺度上，佢哋又唔知去咗邊，個個都唔願行嘅。哦，屌你師傅真係太犀利啦！喂，做乜鬼嘢捐咗落去嘅佢哋？喂！佢爆得上，你爆唔上咁滯。哇！好用。好攰啊！哇！牛啊！
邊個？哇，唔係啊，因為個感覺咁似爆胎嘅，我聽到突，點解水樽過流嗰啲氣啊？係啊，接緊啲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我發覺呢隻大髀咧，軟撚咗。得耐。屌得真係啦！屌緊都落個頂邊個啊？游得鞋㗎？好攰啊！呢隻大髀永遠都係。我幫嚟打打佢先。掹唔掂啊！你咩歌有啊？我都有。冇帶啊！橫掂等人嚇。哇！好攰好攰。唉，咁唞唞啊！中間嗰架，最大一架。中間。哇！要跌就下踎車先。飛啊飛上去！